個質地咧係完全唔貼肉唔大肉。如果你哋好大汗啦，又好怕啲質地咧黐住啲肉咧好唔舒服咧，呢件係唔會有呢件情況噶。咧佢好嘅地方咧，佢而家咁樣可以有3個着法。第一個着法好似我而家咁樣啦，第二個着法好似佢咁樣啦，咁樣交叉綁啦。第3個着法咧，其實你可以當外套咁樣，係啦，唔綁都好 OK 嘅。所以咧，而家呢一套咧有3個着法係非常之好。嗱，有少少通嗰啲通窿嘅，但係着上身係涼涼地，同埋佢啲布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唔係純一片式嘅，佢有少少咧類似咧夾雜類似雲石嗰啲 feel 嗰啲感覺咁樣嘅。同埋咧呢個質地咧係我上次有做黑白色嘅外套，我覺得佢好好着。咁所以今次咧我就用翻同嚟差唔多嘅布料，看到我而家咧就做咗個大 U 領交叉綁嘅。咁你哋自己衡量究竟係想要邊一個着出嚟嘅效果啦。咁嗱，我而家係咁樣後面咧係去到 pat pat 位左右，咁阿 Yan 係去到呢度，係啦。咁你望佢都好似泡泡咁樣嘅，好靚啊呢個！好超級好嗱，咁裏面呢一件背心咧，佢唔算係好鬆嘅，咁所以有機會如果可能你肚腩大咧，有機會係貼身少少㗎，收身少少㗎，係啦。跟住仲有個着法好似阿 Yan 咁樣嘅，嗱，淺顏色係一定有少少透㗎啦。咁呢個款咧，我就做咗中碼、大碼同加大3個碼，中大加大，咁自己衡量想要咩色啦。呢個款我係強烈大推，好好着，好好襯，同埋好多身形都啱嘅。就算肚腩身形嘅話咧，都唔驚，因為如果你肚腩比較豐滿嘅話咧，咁你哋可以用呢個着法，佢就遮到㗎啦。只要你自己可以綁得實，其實就可以做得一個款出嚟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件 top 咧，佢真係有好多着法啦，我強烈推薦。佢唔限身形嘅，基本上就所有身形咧都會着得好靚。咁我就做咗淺杏色、啡色同埋黑色3個顏色，其實基本上成件都好鬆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哋買咧，按照裡面背心就 OK 㗎啦，知唔知道？